不向強權屈服，堅持以理服人，議論擊石。喂，聽眾你哋好啊！胡官嗰套綠色好似 O K 嘅，反而佢胡官我就冇乜點，我就冇乜點留意，因為都大概我都明白，其實佢嗰個角色都係唔使點諗噶啦。係啦，佢個角色有啲古怪，佢個角色咧其實咧就係咧等於一個裁判，即係佢係一個 indicator 嚟嘅，你明唔明啊 ？OK， 即係佢係啊，即係喺阿爺嘅邏輯當中，應該佢係 indicator 嚟嘅。係。即係做唔係佢做啊，但係即係好簡單，去到最後嗰啲，因為嗰啲友仔個個都唔知點樣俾佢咁樣咯，即係一個 indicator，即係一條線喺度。係。老老實你做得特首，喂，咁你條線，你連個基本嗰條合格線你都唔過，咁你做乜 Q 嘢特首咧？我想請問，係咪？係啦，其實特登整呢個人出嚟咧，就係擺條線喺度。呢個應該係真係核心嗰啲人諗出嚟嘅呢啲嘢。OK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而家睇落就似係呢個情形啦。咁犀利？咁但係就佢個胡官又唔係得到祝福嗰挺嚟㗎喎。佢唔使祝福啊！佢話佢個任務好簡單啫嘛，佢做條線啫嘛。真係咁，真係咁，咁好似好嘥 gas 咁喎。即係做嚟做咩咧？唔係㗎，冇㗎。你老實講，好簡單。你一定要公開辯論㗎嘛，一定要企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係。嗱，你企出嚟，嗱我都可以答你，阿胡官一定夠飛入閘嘅，一定夠飛入閘，梗係夠啦。因為佢夠飛入閘，先至可以令到佢做 indicator 啊嘛。咁你一辯論，佢同你一辯咧，咁咧大家就咁咧就可以睇到邊啲咧，即係個能力去到幾多啦。OK， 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咁樣喎，即係如果即係我假設啦。如果幾個人衝埋去同佢輪流辯，都表現都唔夠胡官好，咁係咪最後可以俾胡官做上算數咧？可以。OK。可以，或者未必係胡官嘅，可能又係呢一類人咯，咁樣講咯。咁即係仲有第四個人入閘先得噶咯噃。係。因為你冇入到閘，你冇得做噶嘛。係，因為而家個問題係又係咧，一定咧，我諗咧喺阿爺個盤棋裏邊咧，應該一定要有一個法律背景嘅人入去。係，冇錯。咁但係就即係呢啲即係我唔知阿爺對阿胡官佢有幾熟悉啦，即係揸唔揸得住阿胡官啦。咁就當然事實上，我覺得以胡官呢種背景嘅人咧，咁佢唔係特朗普嗰挺不受控制嘅，即係佢。即係就算佢有自由意志也好，佢喺某啲即係我相信，即係以佢嘅呢種背景嘅人咧，佢係唔會發神經嘅。係啊，佢唔會發神經噶嘛，係咯。咁但係乜都好啦，咁就 Donald Trump 又可以發神經啊嘛。係 Donald Trump 把口發神經啫，即係真係上去做，佢咪真係做嗰啲嘢先算。咁梗係唔會啦，嘥氣嘅。咁但係就係咁，即係而家佢啲 lip service 咧就令到好多人好高興。咁陣間先講獨立Donald Trump。先講 Donald Trump 啦，係啦。陣間先講 Donald Trump。咁就而家係條線，睇嗰條線，睇呢個所謂嘅法律系統會擺個咩人出嚟咯。咁樣啦，咁就另外就仲有林鄭月娥啦。林鄭月娥咧就出嚟咧就話要計，即係佢就冇進出，佢冇有佢啲叫做就冇正，即係我就話出嚟嘅。佢就好似出遊，即係佢又抱琵琶半遮面咁樣。咁就即係因為其實基本上梁振英好多嘅政策嘅路線咧，咁基本上咧阿林鄭月娥基本上有份 contribute 嘅。咁啊，睇嚟林鄭月娥咧，基本上都 buy 一啲嘢，即係當然有啲好 Q 強硬嘅嘢咧，阿林鄭月娥未必係佢真係落手落腳做，但係佢可能林鄭月娥咧覺得喺梁振英手底下做過，譬如話嗰啲樓市調控啊，呢啲路啊，佢覺得呢啲嘢咧係德政嚟嘅，佢又唔想呢啲嘢咧就歸於無有，所以佢又出嚟咧喺一定程度上去繼承個梁振英路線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就可能冇嗰啲奶共啊，同埋嗰啲咁嘅咁嘅癲 Q 咗嘅言論啊，咁乸黑人憎啊嗰啲嘢啦嚇，我估。咁但係乜都好，而家咧當然林鄭月娥係又好又平半遮面，即係選唔選係唔知嘅。
即係嗱，即係阿胡鬚曾咧，阿胡鬚曾佢辭得職咧唔選咧，覺得冇乜理由。冇理由啊！所以佢未話參選咧，可能係都係等緊一啲時機嘅啫。但係你話佢唔選咧，我就唔係好信嘅。最等緊真係批佢個辭職咯，我估計。係啦，咁我唔知係傾緊。選嘅。係啦咁樣樣。係啊。咁就咁有呢兩個人咧，咁啊可以講埋阿胡鬚曾啦，即係因為而家係 so far 現在先嘅係得呢3個人啫嚇。咁就直情講到明去馬得2個嘅啫，唔係即係講到明去馬得2個，再加一個係啦。未正式話去馬嘅胡鬚曾。咁要諗我哋講咗啦，胡公我哋講咗啦，林鄭我哋喺咁邊講下啦，胡鬚曾我哋就未正式講嘅。咁而家講咁胡鬚曾係等緊乜嘢咧？佢而家即係究竟點解佢而家都仲未批到佢嗰個辭職咧？好小事啫，佢拖你2-3個星期正常啊。係嘅咩？唔係唔好攞其他啲比較啊。唔係應該好快手就批嘅咩？唔係㗎，可以經過啲部委好鬼麻煩㗎。仲有咧一個問題就係咧，近期咧一入邊咧開緊佢自己嘅會議，國務院非常唔得閒，所以應該未咁快批係正常嘅。OK。係國務院非常唔得閒，所以咧而家咧應該咧佢冇咁快批係正常，因為一定要俾國務院批㗎嘛。嗯哼。中央經濟會議開緊啊嘛，唔係點解有阿小明無端端蒲翻頭嗰個幕出現？啊係啦，小明阿張曉明而家蒲翻出嚟啦，終之見到終之見翻佢啦，仲以為死鬼咗，仲以為佢。心處啊！不過咁有時老共有鋪人咧，就佢出翻嚟咧，可能係大難臨頭嘅開始。係啦，近期啊，尤其是可能大禍臨頭嘅開始。係啦，你哋出翻嚟以為好盞鬼冇鬼嘢，啊點知轉頭即刻就有嘢。你知老共好興呢啲嘢㗎。係啊，近排好興嘅近排係啊。係咪先？所以你諗下，所以而家咧你要記住咧，仲有一個問題嘅，胡鬚曾係會出嘅，而且一個辭職咧應該係會應該就嚟會批㗎啦，我相信應該掂㗎啦。咁咧當佢一批咗咧，佢就會選。咁另外一件事就係咧林鄭月娥咧，我覺得咧可能佢未必入到閘啊。咁樣。乜都好啦，喂因為如果葉劉淑儀入到閘嘅話咧，林鄭月娥都入唔到閘㗎，或者佢甚至唔會選㗎。OK，休息一陣。環球思維，香港本位，中港台。可能都係等緊一啲時機嘅啫。但係你話佢唔選咧，我就唔係好信嘅。最等緊真係批佢個辭職咯，我估計。係啦，咁我唔知係傾緊。選嘅。係啦，咁樣樣。係啊。咁就咁有呢兩個人咧，咁啊可以講埋阿胡鬚曾啦，即係因為而家係 so far 現在先嘅係得呢3個人啫嚇。咁就直情講到明去馬得2個嘅啫，唔係即係講到明去馬得2個，再加一個。係啦。未正式話去馬嘅胡鬚曾。咁要諗我哋講咗啦，胡公我哋講咗啦，林鄭我哋喺咁邊講下啦，胡鬚曾我哋就未正式講嘅。咁而家講咁胡鬚曾係等緊乜嘢咧？佢而家即係究竟點解佢而家都仲未批到佢嗰個辭職咧？好小事啫，佢拖你2-3個星期正常啊。係嘅咩？唔係唔好攞其他啲比較啊。唔係應該好快手就批嘅咩？唔係㗎，可以經過啲部委好鬼麻煩㗎。仲有咧一個問題就係咧，近期咧一入邊咧開緊佢自己嘅會議，國務院非常唔得閒，所以應該未咁快批係正常嘅。OK。係國務院非常唔得閒，所以咧而家咧應該咧佢呢個應該係真係核心嗰啲人諗出嚟嘅呢啲嘢。OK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而家睇落就似係呢個情形啦。咁犀利？咁但係就佢個胡官又唔係得到祝福嗰挺嚟㗎喎。佢唔使祝福啊！佢話佢個任務好簡單啫嘛，佢做條線啫嘛。真係咁，真係咁，咁好似好嘥 gas 咁喎。
即係做嚟做咩咧？唔係㗎，冇㗎。你老實講，好簡單。你一定要公開辯論㗎嘛，一定要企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係。嗱，你企出嚟，嗱我都可以同我啲答你，阿胡官一定夠飛入閘嘅。夠，一定夠飛入閘。夠，梗係夠啦。因為佢夠飛入閘，先至可以令到佢做 indicator 啊嘛。咁你一辯論，佢同你一辯咧，咁咧大家就咁咧就可以睇到邊啲咧，即係個能力去到幾多啦。OK。明唔明啊？咁但係咁樣喎，即係如果即係我假設啦，如果幾個人衝埋去同佢輪流辯，都表現都唔夠胡官好，咁係咪最後可以俾胡官做上算數咧？可以。OK。可以，或者未必係胡官嘅，可能又係呢一類人咯。不向強權屈服，堅持以理服人，議論擊石。喂，聽眾你哋好啊！胡官嗰度綠色好似 OK 嘅，反而佢。胡官我就冇乜點，我就冇乜點留意，因為都大概我都明白，其實佢嗰個角色都係唔使點諗㗎啦。係啦。佢個角色有啲古怪，佢個角色咧其實咧就係咧等於一個裁判，即係佢係一個 indicator 嚟嘅，你明唔明啊 ？OK。即係佢係啊，即係喺阿爺嘅邏輯當中，應該佢係 indicator 嚟嘅。係。即係做唔係佢做啊，但係即係好簡單，去到最後嗰啲，因為嗰啲友仔個個都唔知點樣俾佢咁樣咯，即係一個 indicator，即係一條線喺度。係。老老實你做得特首，喂，咁你條線，你連個基本嗰條合格線你都唔過，咁你做乜 Q 嘢特首咧？我想請問，係咪？係啦，其實特登整呢個人出嚟咧，就係擺條線喺度。呢個咁樣講咯。咁即係要仲有仲要就第4個人入閘先得噶咯噃。係。因為你冇入到閘，你冇得做噶嘛。係，因為而家個問題係又係咧，一定咧，我諗咧喺阿爺個盤棋裏邊咧，應該一定要有一個法律背景嘅人入去。係，冇錯。咁但係就即係呢啲即係我唔知阿爺對阿胡官佢有幾熟悉啦，即係揸唔揸得住阿胡官啦。咁就當然事實上，我覺得以胡官呢種背景嘅人咧，咁佢唔係特朗普嗰挺不受控制嘅，即係佢。即係就算佢有自由意志也好，佢喺某啲即係我相信，即係以佢嘅呢種背景嘅人咧，佢係唔會發神經嘅。係啊，佢唔會發神經噶嘛，係咯。咁但係乜都好啦，咁就 Donald Trump 又可以發神經噶嘛。係啊，Donald Trump 把口發神經啫，即係真係上去做，係咪真係做嗰啲嘢先算？咁梗係唔會啦，嘥氣嘅。咁但係就係咁，即係而家佢啲 lip service 咧，就令到好多人好高興。咁陣間先講獨立Donald Trump。Donald Trump 啦，係啦。陣間先講 Donald Trump。咁就而家係條線，係嗰條線，係呢個所謂嘅法律系統會擺個咩人出嚟咯？咁樣啦，咁就另外就仲有林鄭月娥啦。林鄭月娥咧就出嚟咧就話要計，即係佢就冇盡出，佢冇任何佢啲叫做就冇正，即係我就話出嚟嘅。佢就好似出遊，即係佢又抱琵琶半遮面咁樣。咁就即係因為其實基本上梁振英好多嘅政策嘅路線咧，咁基本上咧阿林鄭月娥基本上有份 contribute 嘅。咁啊，睇嚟林鄭月娥咧，基本上都 buy 一啲嘢，即係當然有啲好 Q 強硬嘅嘢咧，阿林鄭月娥未必係佢真係落手落腳做，但係佢可能林鄭月娥咧覺得喺梁振英手底下做過，譬如話嗰啲樓市調控啊，呢啲路啊，佢覺得呢啲嘢咧係德政嚟嘅，佢又唔想呢啲嘢咧就歸於無有，所以佢又出嚟咧喺一定程度上去繼承個梁振英路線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就可能冇嗰啲奶共啊，同埋嗰啲咁嘅癲嗰啲咁嘅癲 Q 咗嘅言論啊，咁乸黑人憎啊嗰啲嘢啦嚇，我估。咁但係乜都好，而家咧，當然林鄭月娥係又好又平變半遮面，即係選唔選係唔知嘅。即係嗱，即係胡鬚曾咧，胡鬚曾佢辭得職咧唔選咧，我覺得冇乜理由。冇理由啊！所以佢未話參選咧，可能。